翻工啊，全部啊拍兩條線。你講起呢樣嘢，我都記得哇！阿二姐啊，有一年聖誕啊，哇嚇 Q 死人啊着啊，你搞錯嘅啫，哦撞咗撞咗。 ，sorry，唔關。有陣時記唔記得啊？黃色嘅皮褲短褲啊，二姐阿仔你記唔記得啊？一年嘅聖誕。好耐啦。好耐啊，嚇 Q 死人啊！真係着媽咪啊，皮嘅。唔係啊，係啊，嚇死人啊！真係。好多年前啦，嗰陣時後生靚女啊嘛。黃色嘅皮短褲。嗰條腿又靚啊嘛，嗰陣時。靚你個頭！我嗰陣時，我哋已經嗰陣時，我同當時嗰陣時已經結咗婚啦。而家就唔靚啫，而家啲蚊鴨話啊，今年啲蚊就好啊。嗰時我同當時已經結咗婚啦，後生。嗰陣時靚啊嘛，頂紅啊。嚇 Q 死人啊！真係黃色嘅。開聖誕 party 啊嘛，黃色嘅短褲。